大家好，我係遠洋空間阿 Jack，又嚟到我哋嘅裝修熱知識。今日我哋講咩呢？對於我哋裝修人嚟講，我哋睇樓會睇啲乜嘢呢？我哋澳門買樓通常分成兩種啦，一係舊樓同埋啲新盤啦。咁新盤我哋先唔講住，講舊樓先。舊樓就有分電梯樓同唐樓。我哋今日講電梯嘅部分。第一開始呢，我哋呢就要去睇一睇我哋嘅電梯有幾多部，同層有幾多伙人，影響到你哋返工嘅時候會唔會遲到嘅關鍵因素。第二點係咩呢？除咗佢正正方方以外呢，陽光充足以外呢，其實我哋都會睇幾件事嘅。我哋睇下究竟我哋有冇牆可以放到電視，究竟有冇牆可以放到我哋梳化嘅位置。第三個通常就係啲隱病嘅問題啦。我哋通常會睇幾樣嘢啦。第一個浴室外邊啦，會唔會有牆壁嘅滲漏先啦？咁第二個呢，我哋會睇一睇我哋啲牆角究竟有冇漏水啦。尤其是有啲本身已經裝修咗，露台已經包咗入去室內嘅呢啲盤嘅時候，亦都要注意啦。喺個雨水渠附近嘅地方，究竟有冇滲漏嘅現象出現啦？然後再去到我哋喺窗台嘅附近，我哋睇睇窗台嘅邊有冇水印漏出嚟嘅。因為呢啲所有嘅東西種種嘅都影響你維修或者裝修嘅費用。所以各位小伙伴嚟緊買樓嘅時候，就要睇睇呢啲地方啦。想喺新年住新屋，諗下親戚朋友嚟拜年都開心啊！而家就開始預約設計，保證年前完工。旺季裝修早籌謀，細節落實唔使愁。快啲 inbox 我哋免費量尺啦！